好啦，慢慢。喂，咁快嘅，叫慢慢。佢就嚟落去咯喎。哎呀，我唔識啊。呢個啲牌冇見到啊。係啊。尋啊。而家影咗你哋㗎，影到我㗎，鏡頭喺上面㗎。邊度㗎？阿邊啊？你哋要知啊？等陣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係。我想。OK， 等陣先。嗰個。哦，見。你上咗就開啦。錄啊！再上啲啊！我再上啊！錄晒你個聲。然後你真係我要向下鏡頭。你一好複雜㗎。唔係要回轉呢度。係我頭先試過一鍵動落啦。回轉啊！係一路撳一路落。你撳咗一下呢個，然之後落，撳咗一下呢度咯，撳咗呢個先，得咁樣，撳，然之後落，唔係，係啦，落，佢冇咗㗎啦，係啊，等陣啊，我知道你講咩，係啊，落嚟，兩個一齊撳唔得㗎？唔得㗎，得，誒呢個好，誒記住望到你個蟹啊，呢個好。喂，但係你鏡頭向下嘅。唔係啊，係啊。OK， 等陣先，再嚟。我真係辛苦啦。唔係喎，係啊，向下，好，再嚟一次，我知道啊，我而家知道點樣啦。好，你而家得，停，好上，Go，好，上去先。唔係要旋轉，唔係旋轉上 ，OK 得，旋轉上，撳錄影，OK，你唔好。乜嘢啊？要先撳向上。乜嘢？要睇條頭先得嘅。冇嘢啊？冇做點啊？兩個一齊撳啊嘛，一撳向上再轉，你唔見得啦？啊，係。你頭先得嘅。係啊。唔得喎。係算啦。咪得咯？唔係，但係係啊，但係唔落嚟啊嘛？你講。唔使你通嚟啊嘛。頭先我係唔係。相對向下。他原來是個壞將。不會啦，沒有關係啊。唔得嘅真。頭先我點解可以做到？你真係好高啊！你冇再落去，就會黐唔到你啦。唔得完啦，我下次先玩係嘛？係得啦。哦，我知啊，原來係有個追色啊。我研究好癲喎，就喺度搞晒陣，專家嚟咯。研究。OK，而家可以啦。你轉幾下先啊？好，準備開。好，可以啦。我撳6，唔係呢邊啊，嗰邊啊，大佬，嗰邊啊。一旦錯過就係啊，翻嚟。好，技術好高喎。我哋係好尷尬嘅笑。喂，走啦，真係要走啦，有人嚟啦。影咗㗎啦，係嘛？影唔到啊，三百幾一個啊，頭先佢話。阿哥啊，上，媽。